早晨，十字牌早餐。今日我哋繼續睇咧《申命記》18章9至22節嘅部分。咁我去到抽取真理嘅部分啦。咁我哋集中就係臨尾呢兩節，就係、是、你心裏若説耶和華所曾吩咐的話，我們怎能知道呢？先知託耶和華的名説話所説的，若不成就，也無效驗。這就是耶和華所未曾吩咐的，是那先知擅自説的，你不要怕他。OK，咁我哋琴日個結尾又講到，咁好似咧就要放長雙眼睇嗰一下咧，就未必反應得切喎咁樣。咁喺以色列裏邊嘅真假嘅先知咧，咁特別用翻呢幅聖經書裏邊嘅圖啦。咁第一個位咧就係即係先知嘅發言啦。咁咧有一個畫鬼腳啊，畫鬼腳咧一邊咧就係以神嘅名，一個就係唔係以神嘅名。咁唔係以耶和華嘅名，好簡單啦，就一定係錯噶啦。無論佢係一個以色列人定係一個外邦人所講嘅，都係 false。跟住咧，咁以耶和華嘅名去發言咧，咁就要睇下係唔係神授權啦。神授權嘅就啱啦，神唔授權就唔啱啦。其實真係非常之簡單，即係呢個表勁簡單嘅。其實只有4個可能性裏邊，只有1個可能性咧係啱嘅。OK。雖然唔一定係4分1機會啊，不過喺近東嘅時間或者喺亞述嘅年代，亞述嘅國家就係滅以色列嗰個國啦。咁呢個外邦國咧，其實嗰啲先知咧，通常佢哋嘅發言咧，如果同如果同個王或者同佢哋嗰啲王子貴族嘅利益係有衝突咧，咁就會看成係錯㗎啦。咁呢啲好容易理解啊，即係好似咩叫諫官啫？諫官就講啲皇帝唔啱聽嗰啲先叫諫官嘛。咁講啲皇帝啱聽嗰啲叫宦官啦，係咪？即係中國歷史裏邊。咁而家呢個問題咧都係一樣啦，即係睇翻成本聖經咧，好多時候都會見到，例如亞哈嘅年代啦、耶洗別嘅時候啦，面對嘅真先知就係以利亞啦。咁以利亞又要大戰幾千個假先知啦，係咪？咁其實咧，耶洗別當時咧就係要神嘅先知去確定嗰幾百個，即係要 unanimous， 即係一致嘅，要佢哋嗰個結果係一致嘅一啲睇法。咁但係其實聖經裏邊嘅先知通常咧講嘅嘢都係同個王咧有衝突嘅，係其實都好簡單。即係如果王同神冇衝突咧，個先知冇必要出聲啦，即係啱神心意啦，咁先知唔使出聲㗎。咁但係先知出得聲，其實就同神嘅心意已經有距離啦。咁爭住個王點樣決定？咁個王係咪本身蠢到乜都唔知咧？咁可能陣間都會有提嘅，即係好似大衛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睇下，因為俾係一個好嘅例子可以講。咁其中幾樣嘢啦，就係講緊個先知點樣為之真嘅先知咧？首先個先知一定唔會減低啲人對耶和華嘅忠誠先啦，即係會唔會走咗變咗拜他神先啦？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根據呢個摩西式嘅先知咧，其實就係被神所差遣，然後咧亦都收到神嘅信息，咁所以咧佢永遠咧都唔會同摩西嘅律法有違背嘅。其實佢講得啱定錯咧，攞翻摩西五經出嚟對下咧，就知啱定錯啦。第三咧就係呢個唔係人去求嘅，即係遇到一件事就問下神想點咁樣，其實係神主動嘅，先知係被動嘅。咁雖然先知只能夠以耶和華之名去講啦，咁但係亦都唔排除有其他人係用神嘅名嘅。咁所以咧嗰個權威就緊要啦。有時都會令我哋諗翻耶穌基督，即係講話咩？耶穌基督講道唔似文士係咪？唔似嗰啲釋經家啊嘛，係有權柄啊嘛。呢個咪就係嗰個分別，先知嘅角色，同埋最後就係呢個經文裏邊所提到嘅先知所講嘅都會應驗啦。咁唔應驗嗰啲咪就係唔係真嘅咯。咁一個第6個嘅就係講緊有一個可以驗證嘅係啦嘅表象或者一啲記號嘅
係啊，好 authentic 嘅，即係好似出埃及嘅時候咁，神嗰啲十災咁啊，擺到明係摩西係真㗎啦，係嘛？甚至乎摩西嘅杖變咗條蛇，食咗對家嗰啲術士，又係用杖變出嚟嘅蛇。咁呢個咪就係睇到咯。不過就都有一個即係風險，就係咁人哋都變到啲嘢㗎嘛，有時咁係咪變到嘢就係嘅人咧？咁喺新約嘅時代都即係諗翻轉頭都會有幾多，即係好似《使徒行傳》8章腓利去遇見呢個行邪術嘅西門，咁佢都掂㗎，係咯，咁啲人先當佢神咁拜㗎嘛。咁當然啦，大家聽晒福音信晒嘅時候，佢都係追求緊嗰個，佢要變到嘢嗰個，或者變到權，或者可以按手等聖靈降落嚟嘅一啲嘢。咁呢個都係精彩嘅。咁跟住咧就之後咧就其實有個重點就係先知所講嘅嘢，其實係神直接放喺先知個口嗰度㗎。咁所以咧呢啲就冇得走雞㗎。咁如果佢哋面對緊一啲唔啱嘅先知，好似西底家咁樣咧，咁啊好明顯會睇得出個分別啦。咁同埋咧，如果喺寫法上面，例如以西結咁咧，佢就可能會聽神嘅説話啦。呢啲就係神所講㗎啦。即係呢啲咧作為佢哋講嘢個頭，咁啊就好直接。明顯地，佢哋有嗰個權柄喺度。咁但係對家咧就唔一定係即係有記錄到佢哋一啲唔好嘅下場，比較少。除咗我哋見到巴力先知係嘛，即係除咗嗰啲話即刻啲以色列人，即係以利亞一降火成功，跟住啲以色列人就圍晒啲先知殺晒。咁。除咗呢個之外，都唔係成日見到佢哋有啲乜嘢下場。唔係話佢哋下場好，係冇講，即係直情唔會提嘅。佢哋係咁，同埋佢哋必然成就啦。就例如撒母耳所講嘅啦，係嘛？又例如大衛透過拿單所講嘅提醒，佢哋都知啦。咁啊，拿單就係講一個故事係嘛？去人哋作客，仲要搶人哋隻羊，就形容大衛搶人老婆、殺人老公嘅一啲惡行啊！咁最後咧就喺度講緊一個重要嘅點啊，第15節又話：你啲神要從你弟兄中間，從你興起，給你興起一位先知像我。咁呢個先知像我咩意思咧？咁喺個釋經嘅角度，佢就會覺得其實總之就有一個咁樣嘅位份，即係個先知。即係不如咁講啦，就話以後都會有先知啦，延續住摩西，好似作為一個中間人嘅一個角色嘅，係啦。咁但係有啲人亦都會覺得，佢似一個彌賽亞嘅形象嘅喎，係咪？出嚟講道理警醒啲人，跟住要叫佢哋你可以話悔改。其實天國近了，你唔多悔改。以前都係㗎啦，不過冇天國近了啫嘛。即係你哋都悔改，你哋偏離咗摩西五經嘅教導，偏離咗神嘅教導，咁你哋都要悔改。其實每一次都係講悔改嘅道理，所以冇新嘢講，唔係講新嘢，唔係講啲激進嘢，係講話點樣回轉翻去神嗰度，同埋喺唔同嘅狀況底下點樣應用翻個律法。個律法嘅原意就係叫佢哋唔好離開本身所得嘅祝福啊嘛。咁呢個基礎中嘅基礎係。咁最後咧就係即係俾我哋睇到究竟即係呢個先知像佢究竟係一個嗱，好似我咁淨係講一個單一個案，就係有下一個，即係好似約書亞就講完啦，定還是係一個模式形成咗嘅，就係以後都會有一個人不斷咁樣宣講呢件事，直到呢個耶穌基督嘅嚟到啦。咁當然我哋如果拉到咁闊咧，當然就會可能都會睇到呢一樣嘢啦。最後就係啦，耶穌基督就係嗰個先知。咁我哋一齊禱告，最後就係俾我哋睇到呢段經文，我哋睇到神去容許咗一個民意，如果有王嘅時候，咁有啲乜嘢配合嘅狀況，一個重要嘅角色就係
除咗喺憲制上面直接同神有關係嘅，就係另外按住神嘅心意，有一啲先知去警醒、去提醒當時嘅人，所以都知道每一個時代每個人都有佢哋嘅自由意志可以去決定，即使個王係好腐敗或者帶我哋跟從別神，都好一樣有神嘅聲音喺當中，就視乎人點樣去抉擇。呢個都係俾我哋好好嘅提醒，等我哋冇得賴嘅。其實係俾我哋知道有好多嘅驗證可以知道我哋所收到嘅係咪神嘅信息，而問題只係我哋跟唔跟從。求主你俾我哋坦誠面對我哋嘅內心，以信禱告奉主嘅聖名祈求，阿門。